嚟到呢一個城市呢，佢話好耐㗎啦。啲羅馬人即係差唔多2000年前就嚟到呢個葡萄牙咁上下嘅地方，就開始係天主教啊、基督教啊、建築係佢哋嘅天主教、基督教嘅聖殿啊、聖堂啊咁樣。但係因為嗰陣時呢，仍然有啲土人啊，佢哋叫做 barbarian， 即係啲野蠻人，就會嚟攻打佢哋嘅。咁呢，所以啲城牆啊嗰啲呢，都係愛嚟保護佢哋，唔好俾嗰啲野蠻人去攻擊嘅。甚至係啲聖殿呢，都係好似一個堡壘咁，係用嚟保護佢哋。若果有啲野蠻人嚟攻擊呢，佢哋呢就會匿喺啲聖殿裏邊同佢打過咁樣。所以聖殿呢，又係堡壘嚟嘅。咁呢個好有意思啦。即係真正嘅信仰呢，亦都係一個堡壘。好似錫安山咁，係一個保障，能夠保護我哋，俾啲假嘅宗教啊、野蠻人啊攻擊。